嗱，一位嚟自陽江嘅毛毛靚女，嗱，長期漂泊海外嘅，咦，鄉里嚟嘅喎。嗱，移民喺加拿大已經好多年噶啦，跟住翻嚟唔單止係檀香，仲想揾翻一條好有中國特色嗰啲山水畫嘅意境梗嘅手鐲。嗱，咁我就能幫佢揾咗呢隻半山水嘅翡翠手鐲。嗱，呢條半山半水嘅翡翠手鐲咧，就可以 keep 自己對家鄉嗰份思念啦。嗱，即刻同佢計劃下。嗱，按照毛毛靚女咧，佢話要做55個圈口嘅，你先卡下佢先。54，再擴翻少少圈口先得。我哋盡量喺天青色嗰邊嚟幫佢擴少少，因為青色嗰度比較濃郁啲嘅。另外一邊咧係白色嘅白魚缸，正正式式嘅白魚缸啊！呢隻好似天空一樣咁樣嘅。另外對面嗰邊咧就由於係天青色，可能就比較明顯啲。好 ，OK， 嗱，依家即刻攞起成個形式出嚟先。嗱，我哋依家先將個圈口擴夠佢先，因為佢依家係54啊嘛，我哋再輕輕咁講一講。佢做工咧，我哋係要邊做邊睇嘅。預防佢有冇嗰啲咩其他嘢嘅，啱啱好55。依家個圈口就已經夠咗啦，我哋再將外圈嗰度再收翻一收佢。嗱，我哋先壓下內圈口嗰個，整翻完佢先，係啦。反正咪完咗，你如果唔整嘅話，佢會割傷手㗎。呢半依家推薄少少，佢睇起身佢通透好多嘅。嗱，依家我哋先倒個角出嚟，先將佢個形成咗出嚟先。嗱，依家大致上個形狀就得噶啦，我哋只需要攞細沙嚟輕輕收啲細線嘅就 OK 嘅啦，就可以打磨噶啦。